餐食乜餸？荷葉龍仔棉花雞，我係會用到沙爆魚肚，同埋一啲已經浸咗嘅冬菇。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呢個葱分開葱白同埋葱綠。呢個葱白呢，我嚟醃嗰個雞，葱綠呢就最尾滲上去嘅。呢個冬菇洗乾淨之後揸乾水。如果係細隻咧，可以原隻；如果大隻咧，可以一開二。我哋俾啲粗鹽落去省一省隻雞。去除呢個雞肚嘅脂肪同埋殘留嘅內臟。棉花雞基本上係冇骨嘅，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鍾意食雞翼，你都可以保留返兩隻雞翼嘅。將呢個雞去骨，呢個雞肉咧就我嚟蒸啦，呢個切出嚟嘅雞骨咧我就我嚟煲湯。我哋醃一醃呢個雞肉同埋我哋嘅冬菇，加埋呢啲薑啦、紅葱頭同埋呢個葱白，一湯匙嘅蠔油。1湯匙嘅生抽，一個茶匙嘅糖，一個茶匙嘅老抽。我哋落咗生抽同埋蠔油，鹽嘅份量要少啲，1/4茶匙，些少胡椒粉。1個湯匙嘅生粉，我放漏咗呢個紹酒，1湯匙嘅紹酒，用紹酒醃過咧會更加香。些少油。醃佢半個鐘，呢個魚肚咧好易腍嘅，我哋浸佢5分鐘，然後出水。呢個魚肚我哋出一出水，俾啲葱、薑、紹酒。水滾之後出水1至2分鐘，
順便將我哋嘅荷葉都出一出水。呢個荷葉軟身就得㗎啦，唔使出水太耐。呢個魚肚呢，我哋揸乾水，我哋將呢個魚肚咧同啲雞撈埋佢，洗呢個荷葉嘅時候咧要溫柔啲，因為佢好易穿窿。呢個荷葉呢度係外邊，呢度係裏邊，穿咗窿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喺呢個外邊呢度接一接，咁樣接一接，接完之後攤翻開佢。將我哋嘅雞擺落去，盡量唔好重疊。因為呢個荷葉呢，我哋覆蓋咗個雞，蒸嘅時間呢要耐少少。如果你唔覆蓋嗰個荷葉呢，蒸12至15分鐘就得㗎喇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20分鐘。上菜嗰陣時咧，可以剪一剪呢個荷葉嘅邊。呢個適合家庭聚餐同埋請客嘅經典粵菜係咪好易煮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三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